做人要行得正，企得正。我哋成日都話唔好攣腰駝背，行路姿勢要正確，打機唔好縮埋一嚿，睇書唔好耷低個頭，唔好成日玩手機。咁究竟呢一啲因素點樣影響緊我哋細胞嘅健康呢？哈佛大學心理學家 Amy Cuddy 喺2012年發表咗姿勢力量嘅理論演說。如果我哋一個人處於一個 high power pose 嘅情況底下，即係我哋冇攣腰駝背、挺胸收腹、企直嘅情況底下咧，只要2分鐘，我哋就可以減低我哋嘅皮質醇，即係我哋嘅壓力荷爾蒙25%。同時間，我哋嘅睾丸同一啲自信嘅荷爾蒙就可以增加翻我哋20%。相反，如果我哋處於一個 low power pose， 即係我哋成日翹埋對手啊，好緊張、好焦慮、縮埋一嚿啊，成日攣腰駝背等等咧，咁我哋個皮質醇壓力荷爾蒙就會即刻2分鐘裏邊生成15%，而我哋嘅睾丸酮就會下降10%嘅喎。所以咧，如果我哋長期姿勢唔正確，除咗會影響我哋唔同嘅痛症出現之外啦，更加會令到我哋嘅壓力荷爾蒙不停咁上升，而製造更加多嘅發炎因子，影響緊我哋成個人嘅細胞健康，影響緊我哋成個自律神經嘅平衡㗎。而自律神經健康同我哋嘅情緒、精神壓力健康係息息相關嘅。咁如果關注你嘅小朋友，關注你自己嘅精神健康嘅話，記得而家即刻挺胸收腹，坐翻好，唔好翹腳，保持翻一個良好嘅姿勢，等我哋嘅壓力荷爾蒙減低啦。